大家好，我哋係奇異研究所，我係阿喬，阿君，今日係第一集啦。我哋今日咧想講嘅係努力啊。我覺得我而家同以前嘅諗法有啲唔同嘅。我以前覺得努力咧就係、例如我學一個新嘅興趣，我點樣為之好努力咧？就係、我每個禮拜我去上堂外，我有 spend extra 嘅時間，即係我要花好多時間落去。然後我係會覺得努力係要有少少辛苦嘅呢樣嘢，我先至叫夠努力。即係如果我好安逸嘅話咧，其實我未必係一個夠努力嘅人。哦，所以我就會覺得其實努力同辛苦係有啲掛鈎嘅。which 我覺得我而家都係咁嘅，即係我而家都會覺得我對努力係有個標準喺度，但我唔知個標準點嚟啦，可能係由細到大嘅身邊嘅人都會話俾你聽努力係應該點，即係好似一講到努力咧，就係你24個鐘有12個鐘都要做嗰樣嘢，你先為之叫夠努力啦。都係例如温書咁樣咧，DSE 考試啦，你人哋一日温12個鐘，但係你温8個鐘，你就好似唔夠努力咯。係，就係、因為我哋冇一個可以好 standardize 到嘅一個方法嚟計算我哋夠唔夠努力咯。但係好似需要世界嘅人就係要有一個標準話俾你聽點樣計努力。係啊，所以我哋最直觀就會覺得啊，我用咗幾多個鐘做呢件事，我就夠努力啦。或者我做咗幾多嘢。係啦，我就會點樣數量化呢件事情，令到人哋覺得我夠努力啦。即係我跑10K，咁我就夠努力啦。我叫但係如果有個人跑廿K 個人就努力，係啦，佢就努力過我啦，已經咁樣樣咯。即係我點解會想傾呢樣嘢咧？就係源於我近排接觸咗身邊好多人啦，然後我慢慢發現到我身邊好多人咧，其實都好努力咯。即係佢做一樣嘢嘅努力就係我好似要 give up 晒我身邊所有嘢，我要捨棄一啲嘢嚟換取某一啲嘢嘅成功，或者某一啲嘅成果，咁樣先為之努力啦。或者未必係有成果嘅，但係好似要冇成果嘅嘢，但係我都捨棄咗我身邊嘅所有嘢嚟去換取咧，咁就好似叫努力啦。咁之後我就會開始去諗呢件事，或者我開始 reflect 就係、究竟係咪要做到佢哋咁樣嘅程度先為之叫努力咧？而對我自己嚟講，其實努力又係啲乜嘢咧？咁樣我就喺度諗啦，因為我自己不嬲都係一個覺得自己唔努力，都係一個唔勤力嘅人嚟嘅。即係由細到大都覺得人哋嗰啲大佬日日温書佢先要努力喎，然後我呢啲就係氣鳩鳩啦。但係你問我咧，如果我俾人話我唔努力咧，其實我有啲唔甘心嘅喎。但係你問我係咪一個好努力嘅人，我又唔敢認喎。咁點解又即係我就會喺度諗下呢個 gap 係點樣嚟啦？咁樣究竟對我嚟講何為努力咧？咁樣咁對於你嚟講咧，而家呢一刻，對於而家嚟講嘅話，反而我唔係喎，我係覺得我已經好努力啦。即係我未必每一樣嘢都好有成就，但係我覺得我有努力想做每一件事嘅心咯。即係我未必可能做得好好，但係我有付出過，我已經覺得我好努力咯。即係可能我跳舞，我由3歲到而家，我冇停過。即係可能中間可能冇咁密啫，但係我會覺得我喺呢件事情上面，我係努力嘅，我係有付出嘅。我同你係唔同個點，就係我係會堅信自己係一個努力咗人。而我對你嘅認知，我都覺得你係一個好努力嘅人，只係你好常自我質疑啫。即係我就係覺得一個人咧，其實努力係唔係想象中咁高門檻咯。即係好多人就會覺得要做到點樣樣，我先可以稱得為努力，或者我先夠膽講我自己係努力。可能我就算我過好咗今日，即係我今日唔開心，然後我去食餐好嘅，我已經覺得我自己係努力生存咗今日。即係我已經覺得我今日係已經努力過，做得好咗。所以我而家，我覺得我而家對努力嗰樣嘢咧係睇得化啲嘅，即係我冇以前嗰種咁執着嘅嘢。我係覺得我做好多嘢都已經係努力咗嘅嘗試咯。但係你就係嗰啲好多自我質疑嗰啲人，你就會覺得啊，可能我做緊同一樣嘢，可能我翻工，我同隔離嘅同事都係做緊同一樣嘢，然後佢出嚟個 output 同我嘅 output 有啲咩唔同嘅時候，你就會覺得係咪我唔夠努力，所以我做唔到佢嗰樣嘢咧？咁但係其實你哋兩個可以係唔同方向噶嘛，你哋未必係需要喺同一個準則嗰度比較噶嘛。呢個時候你就會好容易睇到人哋嗰個成果之後，就會開始質疑自己係咪因為我當初 input 唔夠佢勁，所以我導致我哋嘅 output 唔同。即係我就會覺得每個人嘅努力係，即係你冇得咁樣量化，亦都冇得計算咯。而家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近排先諗得通咯。而我嗰時我都 struggle 咗，或者我都 stuck 咗喺努力呢一個點上面都好一段時間啦。
即係我覺得我人生入邊咧，我成日都好想 achieve 唔同嘢嘅，即係我好中意試新嘅，但未必每一樣嘢我都做得好成功。咁但係咧，我會成日都有得比較，就係會覺得好似唔夠人哋努力咯。即係我會覺得人哋嗰種盡力先係一種努力嘅形態啦。然後我會覺得我永遠都爭咁啲啊，所以我會有好多自責，同埋我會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咯。甚至即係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就係當我一件事做完個 output 唔係我理想中嘅 output 嘅時候，第一樣嘢話就係咁係你未夠努力啫，或者你未盡力啫咁樣，即係會有呢一個講法啦咁樣。但係我而家會覺得好似其實唔係咁樣咯，即係我冇咗我理想中嘅 output，其實唔一定係我未盡力或者我唔夠努力咯。可能係我已經喺我自己一部分入邊盡晒力，或者係已經努力咗咯。只不過係嗰個過程未必用到個結果嚟去衡量我嘅努力咯。反而係我過程經歷咗啲乜嘢，然後我先係我自己俾到自己就係其實我已經幾努力㗎。我覺得我有個好典型嘅例子，我細個，係即係咧我默書考98分咁樣啦，咁我好開心咁同我阿媽分享，跟住我阿媽第一個反應係好 typical 嗰種，咁點解唔係考100分啊默書咁樣？係即係我嗰下係真係好唔開心到喊咯，但係我嗰下我就係覺得係咪因為我唔努力，我冇做到100分咧？其實唔係喎，即係點解你唔可以調翻轉 appreciate？其實我係好努力，所以我先考到98分。點解會有呢一個 mindset？我覺得我哋係由細到大係灌輸呢一樣嘢，我哋係好 strive for perfect 咯，即係我哋理想中係要去到100分。我哋調翻轉咯，我哋係結果論啊，我哋係由個結果去判斷翻我哋有冇努力過咯。但係其實你個 input 係無論你有冇結果，可能有好多人做好多嘢其實未必有結果噶嘛。但係其實咁佢當初付出嘅時間、佢嘅心力係咪即係我哋係咪可以就咁樣計冇咧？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好細個開始個 mindset，我哋就 build up 咗係我哋結果行先，所以就導致我哋會覺得努力咧係可以量化到，然後好多嘢只要不如理想咧，我哋就會歸咎於自己唔夠努力咯。即係你已經有好多 moment 已經覺得自己努力到有啲辛苦添啊，甚至然後你仲要去到最尾，自己都唔放過自己咁 blame 自己話，我覺得最尾都係因為我唔夠努力啫。所以我就覺得呢樣嘢好 harsh 咯。所以點解我而家對努力呢樣嘢咧係睇得越嚟越化咯。我覺得嗰個冇咁 harsh 嘅位又唔係我對自己寬容咗嘅，而係我會肯定咗自己，其實我做緊所有嘢都係努力緊咯，係一種 self appreciation 嚟嘅。我覺得反而係，因為我覺得寬容呢個位咧好吊詭啊，即係好似寬容係我容許咗自己做一啲我覺得唔好嘅嘢啦。但我覺得其實我咁樣都幾好咯，我而家努力嘅一切都其實都幾好。跟住我都即係我想分享下就係點解我開始突然間有呢個覺醒咧，覺得努力原來自己都幾努力，或者自己都幾盡力咧，就係我最近開始咗跑步啦。跟住咧跑步即係你要係咁練啊嘛，去跑圈咧，咁你身邊一啲人一定係跑得好犀利啦，跑足晒啦，跑得好快啦咁樣。咁我係識個新手初哥咧，去到跑咧，其實真係有啲痛苦，同埋係真係完全跟唔到人哋嗰啲資深師兄、資師姐啦咁樣。跟住咧，咁我都跑幾堂，都跟唔足晒成個 course 啦。到我真係開始第3堂跟足晒嗰個 course 嘅圈數嘅時候咧，其實我勁辛苦啦。其實唔係辛苦嘅，即係我覺得每一個位去到其實係痛苦，但係你又覺得可以再試下，未去到覺得辛苦到自己要死嘅，但係你覺得可以 push 多下，但係都同時都好想放棄啦咁樣。咁跟住到最後咧，我俾我教練水咗2下咧，我真係 push 咗自己繼續跑啦咁樣。跟住跑到尾呢個圈咧，其實你已經係皺晒眉頭啦，然後但係阿 Sir 都話最後一個唔係唔去啊咁樣啦，唔係唔跟啊咁樣跟埋啦咁樣，咁我都好啦跟埋啦咁樣。其實最後嗰圈咧已經係隻腳已經好遠啦咁樣，但係我都跟到啦。跟住到我真係跑完最後嗰個圈嘅時候咧，到 jogging 嗰刻我係喺度喊啊，因為我覺得原來我係做到噶咯，然後嗰個做到真係，而唔係我做到完成到嗰啲圈數，跟住我覺得我自己好叻啊，我有呢個結果啦，而係你 feel 到自己個過程入邊其實都幾盡力咯。同埋你原來我都幾努力過咗呢20個圈喎咁樣，
然後咧走嘅時候咧，我計過，哇跑到想嘔啊咁樣啦，想啫都未嘔，如果你想嘔咪即係證明你有盡力咯咁樣。嗯。跟住佢嗰句講話，其實你都幾盡力嘅時候咧，你嗰下我突然間就會俾佢 spark 到啦，就覺得不如我都幾盡力喎，我都幾努力喎咁樣。即係我雖然跑唔到人哋咁樣，但係我喺我嘅步伐入邊，原來我都盡晒力咯，我都俾盡喎其實。跟住我就慢慢諗翻我自己生活入邊嘅嘢啦，就係、其實我做好多嘢，原來我都俾盡咯。我翻工我都係俾盡，我生活都係俾盡，我學一樣新嘅嘢我都係俾盡嘅。但係我俾盡嘅位唔係我每一日我都要俾盡晒12個鐘去，可能我每一日俾盡2個鐘，但係我嗰2個鐘就係做嗰樣嘢。但我每日都做呢件事嘅時候，其實我每日都努力緊為嗰一樣嘢。但而唔係我要捨棄晒我身邊所有嘢嚟去換取呢一樣嘢。可能呢一刻對我嚟講，努力嘅形態係咁。即係你嗰個跑步嗰個例子咧，就係你冇再 care 過你跑到係幾多個圈數，或者你跑到個成績，而你完咗嗰一瞬間，你係 appreciate 自己一個過程，instead of 你個結果咯，就係。其實我會覺得我以前即係我係好即係根深蒂固嘅諗法，就係即係可能我翻工你有 OT 度，咁你就叫做好努力啦。但係我就係覺得，即係可能翻工個過程，其實我已經係好努力，即係我係盡責嘅，我冇甩漏嘅所有嘢。其實對於我嚟講，我應該都係努力。咁但係如果有啲人係真係想 pay extra effort 嘅，咁係值得 appreciate。但係你唔可以覺得咁樣先至係努力咯。而家嘅人就係會覺得。基本你要做到咁樣。如果你做到某一個 level 咧，咁你就叫做夠努力啦，你就係勤力啦。我唔知咧，即係可能個世界話俾你聽，破釜沉舟先會成功。但係最近嘅我覺得我做唔到，我真係做唔到破釜沉舟，我都做唔到。即係你問我其實唔係唔努力咯，但我只不過我唔中意破釜沉舟式去追求一樣嘢。對我嚟講，可能我生活上有好多嘢都要 balance，我冇辦法捨棄我嘅屋企人、我朋友、我嘅關係，或者係我對呢個世界嘅探索，但係同時我都需要工作咧。咁但係你問我會唔會好想我好似身邊嘅人咁樣有份工作，但係冇咗生活咧？其實我真係做唔到啊。即係我唔係即係翻咗好耐工啦，但係我亦都未翻過 full time 啦。但我已經想像到，如果 if 我而家翻緊 full time 嘅時候，其實我應該真係會 burn out 咯。我 burn out 嘅話係我應該冇辦法有其他生活。但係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咧有一個句子就係話，放工先至係你真正嘅人生開始咯。即係對於而家啲新一代嚟講，係即係我哋就會調翻轉。就會係，因為我係有返 full time 啦，跟住就會係 full time 嘅時候你就工作啦、賺錢啦，即係純粹係 sustain 你生活真係必須嘅，你必須要有金錢嚟 support 你自己啦。然後啲人就會係放工先至開始自己嘅新生活，即係可能約朋友食飯、去學嘢、學語言又好，學個運動又好。然後呢一樣嘢係真係自己 focus、自己中意嘅。所以其實如果你話咁嘅做法係咪唔努力咧？反而我覺得。呢一種係一種好積極、好努力人生嘅諗法喎。咁所以其實你係冇任何一個 judgement 可以做到去評價人哋咯。而我覺得我哋自身就係好多對自己嘅 judgement。所以其實點解我就會講話我哋應該拋開嗰個結果論咯。即係起碼我去到中學嘅時期，我都係一路覺得我冇呢個成績，我就係唔夠努力。其實好辛苦咯。即係你一路要追住一樣嘢，但係你唔知你追緊啲咩㗎，其實。你係硬係有樣嘢你要追住，但係你揾唔到個盡頭咯。咁係咪我考狀元我就夠努力啊？即係其實你做任何嘢都有人可以有位入你話，其實你未夠努力咯。即係你最尾都係要自己 appreciate 你自己。而其實個努力可以係好細咯。有啲人可能係 mental illness 嘅，佢過好咗一日，佢已經係好努力咯。可能而家會同自己講，我今日努力過咗一日，我已經好叻啦咁樣。但我覺得我而家嘅狀態有少少唔同嘅，即係我以前會係嗰種努力係冇盡頭咁追啦。但我都唔係追 perfect 嘅，但我心入邊自己有條尺，就我想我努力到咩位嘅。
即係我未必係同眾人諗嘅嗰種努力一樣，就係我要攞100分，但我會對自己有一定程度嘅一個認知，就係可能我冇100分，但我都起碼要有80嘅。但當我冇80嘅時候，就會覺得哎呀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就會有啲 self-blaming 啦。以前嘅我，但我覺得我而家唔同嘅話係，我覺得我唔係冇嘢想追，我係有嘢想追嘅，但我想追嘅嘢咧，未必係或者我呢一刻 give up 曬所有嘢就能夠有嘅結果咯。比起我身邊嘅人，可能我會選擇係平衡住去做呢件事咯。可能我都追緊某一種 value 嘅實現，或者我追緊某一種理想嘅實現，但係呢個理想嘅實現係冇辦法急嘅。但我身邊嘅人，可能我翻工嘅人，或者我嘅朋友，甚至同我同行嘅人，就會覺得你就係要咁樣咁咯，你就要而家要開始做咯，搞幾多場活動，搞幾多點，你就係為緊呢個理想或者為緊呢一個 value 去做緊一啲嘢啦咁樣。咁我就會諗，我其實我都唔係冇做啊，只不過我未必覺得我要喺呢一個時間線去做足晒我生活嘅每一個 part 啫。但我拖長嚟做，其實可能我最後雖然我同你嘅終點嘅時間未必一樣，但係我最後可能我哋都會做到咯咁樣。咁可能我會覺得呢一個狀態嘅努力對我嚟講，我會舒服啲咯。每個人有自己個時間表咯，唔可以將自己嘅價值觀或者你自己嗰一套套落去任何一個人嘅身上咯。我覺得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 loop 咯，人哋唔會認可你，所以你自己都唔會認可你自己。然後你自己都不被認可，所以你都唔會周圍去認可人哋。即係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係我哋社會嘅一個惡性循環咯。即係人哋可能咩24歲有樓，跟住26歲生仔，跟住28歲環遊世界咁啊。每一個人得到啲嘢，一定係會捨去咗啲嘢，但係你唔可以用有人做到呢件事情，所以你套落翻自己度，我都應該做到呢件事，喺呢個歲數做到呢件事情，我就叫努力咯。即係你唔好攞人哋把尺度落自己度咯。每一個人都係自己嘅 schedule 咯。我可以攤長嚟做，好似你咁講，見到人哋風光嗰一面，其實可能佢背後都有好多嘅努力。所以我哋嘅人就係好普遍，就係會見到人哋努力。即係我哋唔會 appreciate 人哋嘅努力，但係你會欣賞人哋嘅 output，然後就攞人哋嗰套嚟套翻落自己度，然後就開始自我開始 constrain 自己，又喺度講話我點解我做唔到咁樣咧？係咪我唔夠努力，我先至冇得成日去玩咧？係咪我唔夠努力，所以我先至做唔到人哋呢個高度咧？咁樣，但我覺得我有少少唔一樣喎，我唔係睇到人哋 output，跟住我就覺得好風光咯咁，我係睇到人哋覺得人哋好努力，跟住我就會諗我係咪唔夠努力啦咁樣。咁跟住我覺得，但係我以前會覺得我係咪都要好似佢咁樣20個鐘溫書，操 paper 要操10萬次咁樣先，我先會同佢一樣咁樣等你努力啊咁樣。跟住我覺得後尾，我覺得呢個位係有少少戇鳩嘅咁樣啦。即係當我而家再睇到我身邊嘅人工作嗰個模式，其實人生每一個部分我都處理緊工作嘅嘢咧。呢一種嘅努力嘅形態咧，我係完全係冇辦法 handle。即係你問我，如果我要做到佢咁嘅程度先有咁樣嘅 output 咧，咁我寧願我唔好咁努力啦。我好認真地説，就係我諗我真係冇辦法咯。可能我以前會覺得我都要咁樣啦，但我而家會同自己講就係唔好搞啦。雖然你咁樣真係做到你嘅理想，但係呢一種理想嘅背後係要犧牲咁多嘢嘅時候，咁我會寧願拖慢嚟做，或者甚至可能。我再進擊啲，可能我真係會唔做咯咁樣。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就係我覺得大個咗或者開始踏入社會嘅時候，冇咁左膠嘅一個 reason，就係現實咗咯。你問我係咪現實咗，就冇咁左膠，或者我會冇咁講理想，其實唔係，只係我講理想嘅同時，我都要平衡到我其他嘅 element。而 balance 係我努力嘅原型咯。我要 balance 到所有嘢，先等於我係呢一刻嘅努力咯。反而我會係依個狀態咯，而家。所以我覺得你就係，即係你係自己對自己嘅努力，其實你係有認知，亦都其實你係清楚自己嘅狀態嘅。係。我覺得我人係越嚟越憤世嫉俗家，越開朗嘅。我而家係即係 don't give a shit to 人哋嘅生活咁樣。我覺得我以前係真係對自己太 harsh 咯，即係覺得個努力個門檻實在太高。所以我而家係覺得，即係人哋有幾風光唔關我事，人哋有幾努力都唔關我事。
我而家咁嘅狀態，我覺得我過好咗每一日，我覺得我個人係開心嘅狀態，我已經覺得自己係好努力咯。即係好老土嗰句，啲人就係講話啊，你只需要努力做好一件事。係。咁如果我揀嘅話，我嗰件事就會係揀我嗰日只需要我係開心，或者我可以同自己共處到就得咯。嗯。所以對於我嚟講，我覺得我最近嘅狀態都係我努力就係做好呢件事，就係好好咁點樣同自己相處。即係我而家個諗法就係覺得努力呢樣嘢冇大家想象中咁費力，亦都唔需要。即係我知好難嘅，完全唔同人哋去比較，但係多啲 focus 落自己度咯。唔係，我覺得好好喎，因為以我認識嘅你係好 harsh 嘅對自己度。哦，係㗎，我以前真係好 harsh。係咯，即係係啊，我同你都 harsh 嘅，但我哋 harsh 嘅位唔一樣。係啦，你嘅 harsh 係你真係都要有一啲 output 或者你對自己要求好高嘅。但係你會以前會話，我覺得我 OK 啊，我冇問題啊，我覺得唔辛苦啊，我覺得係咁咯。係啊，我以前都係呢個狀態咯，就係唔夠膽同人哋講我已經好努力。係啊，即係我認知係真係要努力到咧，可能食唔到、瞓唔到呢種，我先至夠膽同人哋講，你先有資格同講你已經好努力㗎啦咁樣。即係你講真，你咁樣好地地，你憑咩講你好努力啫咁樣？即係我就以前都係呢個諗法咯，但係我而家就係覺得我唔需要再追求人哋想我追求嘅嘢咯。即係我以前可能係要追分數，我要追我要幾多分讀到咩科咁樣。即係我而家係完全係唔需要追呢啲嘢㗎嘛。即係我就覺得其實而家諗翻都戇鳩，我都唔知追嚟做乜鳩。其實講真，你都唔知為緊啲咩㗎。但係嗰陣時你考4嘅時候，你就要搏5咯；考5嘅時候就搏升咯。即係我一定係要搏上多一個 level，爭少少嘅啫，跨過嗰條罅咧，你就一定過到㗎啦咁樣。即係嗰陣時我就係一種麻木嘅狀態，就係佢同我講，我再努力多啲，我就會多一個 grade， 再努力多啲又多一個 grade。其實我覺得我係追世界俾我要，即係人哋話俾我聽我要追啲咩，我就會追咯。讀書就會追高分，但係我而家大個咗，即係我而家真係踏入咗社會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好攰咯。即係如果你樣樣都要追。但係你問心你係咪唔努力？其實你就係太努力咯，你就係太努力，所以你自己先會咁辛苦咯。但係你仲係敢同自己講話你已經好努力啦咁。即係點解我而家真係會同自己講你今日真係做得好好，我真係會咯，我真係會自己助交輪。但係我真心覺得，即係大家要學識 appreciate 自己多啲咯。即係我就覺得其實你好多好小事嘅嘢，其實你已經係可以令到你人生開心好多。你唔需要諗到咁多 judgment 咯。仲要你係你自己對自己喎，每晚同自己講句辛苦啦，即係你今日已經好努力，做得好好，咁都不為過分啦，係咪？係嘅。我係覺得我而家對努力呢個 concept 係睇化咗好多之餘，我係覺得即係多啲自我認可咯。你就比較少嘅，你太呢個盼望，你係好執着於自己做得咩唔夠。你就係嗰啲半杯水，淨係睇到冇咗半杯水嘅人。係啊，你睇唔到自己仲有半杯水。係。但係我就會淨係睇，哇！我有水啊！我嗌到北京人有幾多啊？係有水啊！你已經轉變咗啦。係啊。你以前都唔係咁樣。係啊。好似你會唔認自己嗰半杯水嘅。係。你會覺得我好辛苦，我唔辛苦，我 OK。嗰杯水係好得來不易，唔係。好容易攞到翻嚟，我唔覺得自己辛苦嘅呢種嚟嘅。但我唔係，我一直都即係我唔知咧，我又唔係追分數啊，我亦都唔係追我又唔係追我要入大學，我要有咩工，我要入最好嘅公司，或者要好有錢。即係我覺得我人生從來都冇呢啲人生目標。但係其實你冇讀，所以我先更加唔明自己努力為乜。但你係對自己執着嘅嘢好有要求咯。係。例如 art 嘅嘢，係。你就會一定要做到呢個 standard 你先滿意。係。你要做到呢一個，即係可能你要 hold 一個場嘅時候，你要起碼個場係要做到你理想中嗰個模樣，係你嗰個模樣，你先至會覺得OK 係咁嘅樣。但係即係如果係我嘅話，我會覺得我搞到呢個場出嚟喎，我屌我真係好撚勁黐線。即係我就會係調翻轉咯，即係你係要做到嗰個樣，你去到你自己嘅 standard，你先至開始 appreciate 自己就話我有半杯水啦咁樣。係。
所以點解你會好多時候你都會喺度執着緊自己不足嘅地方，所以你就會開始點解你以前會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努力？即係你就覺得啊，我係咪比其他人夠努力咧咁？但係你係唔會睇到自己嗰啲 strength 嘅嘢咯，你就好容易睇到自己不足咯。同埋你會成日覺得自己做得唔夠，係啊，做得唔夠多，可以做多啲啦，可以做多啲啦。即係到我近排咧碌翻啲相簿咧，因為我呢個 slash 嘅人生就係 keep 住都會覺得唔夠啦咁樣。咁我就會開始諗其實我 U Life 嘅最後一年，其實我做過啲咩咁樣？我咪真係冇 prep 過嘅人生咧咁樣。係啊，跟住嗰陣我就會喺度諗係咯，我又喺度翻埋啲廢工啦，即係好似人工好高，跟住但係又做嗰啲完全冇自我增值嘅嘢啦。即係咁係咪哇？嗰半年我真係嘥咗喎，點啦？但係咧，我最近睇翻相簿嘅時候，先發現原來我最後一年其實我都做咗幾多嘢咯。即係我。原來我都開始咗整自己個 brand，即係可能未必整得好好啦。而家未必有繼續做緊啦，而家。但係原來我都試咗呢樣嘢啦，我都有翻緊工啦，有讀緊書啦，或者 even 係我 handle 到我嘅人際關係啊、屋企啊咁樣啦。好似未必係我而家諗嘅嗰種有對人生嘅規劃，但係 look back 翻，其實我都做咗幾多嘢。然後我先發現原來我人生成日都唔記得自己，其實我已經做咗好多嘢。所以我覺得 recap 係真係重要㗎。所以點解我話每晚好撚左膠都同自己講話你真係好辛苦啦，今日你真係努力咗啦咁。即係因為你講呢一下嘅過程，其實你係會 remind 翻你自己究竟你今日努力咗啲乜嘢，或者好似你咁樣睇翻相簿，發現翻你呢一年，即係你宏觀得啲咁樣睇，其實你係已經努力咗好多嘢。但係因為你個人咧，如果你係真係奮力咁樣做緊嗰件事嘅時候咧，你一定就係會覺得自己唔夠努力啦。然後你嗰下就係會好着重個成果，所以你無論點樣都會覺得自己可以再做多啲，做得可以再做好啲咁嘅樣。就因為你嗰陣時已經太 into 呢件事咯，所以點解你要抽翻個身出嚟，得閒會有嗰個 recap，就係你好似一個局外人翻嘅角度，就睇翻原來我係夠努力咯，我係有努力過咯。攰啊！覺得人生，所以呢個係 conclusion，最尾就係發現原來人生真係好攰咯。唔係啊，即係我覺得就算 even 我哋講幾多都好，即係個最終場永遠都會喺度，甚至你都會覺得自己未夠。即係我覺得係一個自我要求同埋一種執着嚟嘅。但係我覺得呢種執着未必唔好嘅，甚至我有時覺得人生係有啲執着，你先會有一啲嘢發生到咯。即係如果你呢一刻已經覺得自己好足夠、好滿足咧，你就未必會有多一啲嘢你想追求咯。雖然好 toxic 呢個諗法，但係好 M 底。係啊，好 M 底，但係我覺得有時係咁樣嘅，即係呢個係最真實嘅狀態啦。咁但係至少我覺得可以係停一停，會覺得自己我今日已經好努力。即係可能我都聽日我都係會咁樣執着，或者都會覺得自己唔夠好，都會仲 shame 咁自己馬步伐。但係至少我而家會識停啦，低同自己講，辛苦咗你啦，同埋你今日已經好努力啦咁樣。或者如果你有時間嘅話，你都可以同你身邊嘅人講一句就你今日已經好努力啦，你好辛苦啦咁樣咯。而我覺得呢件事係真係會感動到人㗎。係啊，我會覺得如果有個人理解到我嘅辛苦，又同我講句你辛苦啦，你好努力啦，你做得好好啦，嗰個肯定我會覺得係好大嘅力量咯，所以我會同人講咯。係啊，我好中意同人講。我哋睇啲左膠老師，我哋會開 podcast 咯。係啊，我覺得係讚美嚟嘅喎，即係我唔係想你讚我幾叻咯。係。你認可我嘅努力已經係一種最美嘅讚賞。係有種被理解嘅感覺。係啦，比起你話我你真係好叻啊，你做嘢真係好 smart 啊，或者你做呢件事真係好 creative，其實我未必係想聽呢啲啊。反而你話我其實你都幾努力，跟住我覺得我即刻就會爆喊流兩行眼淚落嚟咯咁樣。我未必係好叻嘅人，可能我未必會呢一刻我都未必會讚賞自己我係一個好叻嘅人。但我可以承認我係一個好努力嘅。所以當如果有個人同你講話，我覺得你好努力，我好欣賞你嘅努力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句說話未必係一件難聽嘅事嚟。可能係一個對我嘅一種 appreciation，因為好多嘢我都唔叻，但我都好努力去做。咁樣，
但係咧另一個 situation 有啲人會覺得，如果有人同你講話，我覺得你已經好努力咯，即係就係你一種對於你能力上邊嘅一種否定啦。係，我已經知你好努力㗎啦，你係啦做到咁嘅樣，但係你好努力嘅，我知。係啦，但呢一句嘢係難聽係嘅，嘅。呢個就好難聽。如果大家要講 appreciation 嘅時候，請唔係以一個方式。即係我知你夠努力㗎啦。係啦，呢句完全唔係讚賞，呢句係完全貶義啊，係一個貶義嚟嘅，唔該。係，即係你好似講嘅好差咯，能力係蠢咯，但係你已經好努力啦咁樣咯。我覺得就係你自己同自己，你要認可自己嘅努力，亦都不妨唔好吝嗇對人哋認可人哋嘅努力咯。唔好攞自己把尺去度人哋。當你讚完人哋嘅時候，可能人哋就會更加努力去幫你做嘢啦。所以其實呢個係管理學嚟㗎，我發覺。都係你我唔理他嘅做法。呢件事情認真，我真心喎。如果我老細今日同我講，哇你好努力啊，跟住我聽日一定埋頭苦幹，更加努力做嘢。所以其實我哋無論係咩層面方面，我哋其實應該都要多啲認可人哋嘅努力。係，麻煩我老細聽啦，講笑啫，講笑啫。咁就差唔多，係咯。